嚟咧，我會俾佢嗰個日式庭院嘅設計啦，跟住再配合咗一個西式櫥櫃嘅設計咧，去吸引咗啦。因為平時多數日式櫥櫃多數都係用啲反光面嘅，但係呢度佢好大膽用咗呢個深色咧，我就覺得哇呢個 style 幾好，可以將日式啦，再加埋西式可以融匯，呢個係我 surprise 嘅地方。最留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嗰個喺高位嗰度咧，做咗一個日式園藝嗰個設計啦。咁因為而家普遍樓底咧有陣時都係好高，我有陣時都唔知道咁高樓底可以點樣用。原來喺呢個 showroom 我會見到可以將個空間分佈為上下層，但係上面咧就係 leisure 啲嘅，咁就舒服啲啦。咁下面就係一個比較工作嘅位置，又實用啲嘅，都係好細心啦，以人為本啦，同埋好系統化。你係一個煮嘢食嘅人咧，你就會覺得佢裏邊嘅五金設計咧，所有嘢咧都係配合一個好中意煮嘢食，我可以即刻攞到嗰啲 accessory 嘅人去用嘅，同埋所有嘢咧佢都係有標準嘅尺寸，我就覺得哇，咁我唔使諗咁多嘢啦。